大家好，今日會同各位講美國航母同戰機嘅南海奇異事件。先至聲明，我哋係講軍事，唔係怪力亂神。首先，請大家幫手俾個 like 及訂閱，等以後新片可以及時送上。南海係中國嘅門戶，但呢塊寶地3時5刻就有外國軍機、軍艦嚟航行，當中美國軍艦軍機嚟得最密。解放軍對呢類侵門搭戶式航行態度強硬，不過有時連老天都會幫手趕客。今年10月26日，美國航空母艦尼米茲號又嚟南海踩場，點知由艦上升空嘅戰機接連跌咗2架落海。當日下晝2點45分，美軍一架海鷹直升機起飛，但起飛冇耐就墜海，好彩3名飛行員獲救。隔咗半個鐘，一架超級大黃蜂戰機又從甲板起飛，今次仲衰，起飛未完成，架機已跌咗落海。美軍2架戰機自由航行涉役，幸好2個飛行員喺落海前離開機艙獲救，更好彩係飛唔起嘅大黃蜂冇撞埋尼米茲號上。今次尼米茲號航母連跌2架機，真係跌到美軍士氣受挫。事關今次係美國最老舊航母尼米茲號嘅最後告別作，最後一次嚟南海，結束50年服役期，返回美國應該會被拆卸。豈料南海航行嘅光榮句號，變成美軍8年內喺南海發生嘅第6宗重大事故，更引嚟南海不利美軍嚟親都出事嘅揣測。當然亦有陰謀論，譬如話美國軍機係受到強力電磁干擾而出事。至於邊個干擾都唔使講啦啩。隔咗1日，坐緊空軍1號去亞洲嘅特朗普都立即回應飛機發機瘟事件。佢估計唔係有人蓄意破壞，而係燃油出咗問題，仲話呢件事冇得隱瞞，一定會查出嚟。今次特朗普講嘢幾中肯，美國第7艦隊同國防部肯定已初步調查過件事，只係問題出在燃油上。美軍面對嘅系統性風險更大，美國及時澄清，都想消除南海不利美國之論。自2017年以來，美軍在南海發生最少6次嚴重事故。今次2機墮海，雖冇人員傷亡，但2架浸過海水嘅戰機依番都要億億聲。解放軍旗下嘅中國軍號日前都發文講美軍南海機瘟，指特朗普估計燃油有問題有幾分道理，因為直升機同超級大黃蜂使用同一種航空煤油，即美軍通用 JP8 噴氣燃油。從出事時間判斷，不排除2機起飛之前加注咗同一批次燃油，燃油若遭到污染或混咗雜質，都可能導致機械故障，引發系統失效。極端情況下，甚至可能直接導致發動機無推力或停機。中國軍號仲話，強大電磁攻擊確實能讓飛機瞬間失控，但美軍航母有足夠監察，所以呢個猜測可以排除。聽咗專業拆解後，個波又回到美軍艦載機上。解放軍話，南海同美國隔住半個地球，距離美國海軍在西海岸最大軍港聖迭戈海軍基地有1.1萬千米。美軍艦機離南海要航行半個地球，人機都勞乏。正如外交部發言人講到，美方頻繁派遣軍艦軍機到南海炫耀武力，係引發海上安全問題，破壞地區和平穩定嘅根源。南海並無咩所謂咒詛，而係遠洋踩場嘅結果，即係美國艦機長途跋涉而自取惡果。正所謂條路自己揀，撲街唔好行。我哋會關注美國軍用燃油爆質素問題，及時分享最新消息。多謝各位支持，下次見。